好咁啊！嗱，稍微遲咗少少啦。咁啊，今日台長就去睇拳咧。其實嗰場泰拳我都想去睇嘅，不過冇計啦。睇拳就喺呢度嘅啫。哦，醫館嗰度係醫館，應該係醫館啦，唔係係新醫館就係呢個，可能係九展嘅啦，係咪？咁啊，泰拳真係好好睇嘅，老實講，好刺激嘅。拳拳到肉。係啊，喂，不如我哋攞林公公打翻場啊！哇！你唔使學泰拳都打死佢啦，已經。可能佢好叻咧，大佬。佢叻，佢嗰啲咁嘅童子功或者係嗰啲咁嘅咩？大佬，人哋有老婆有女嘅童子功，嗰個所謂太監唔係真係話佢無卵袋，係嗰個象徵意義就係話你係一個即係無卵袋嘅人咁解嘅啫，你明唔明？同埋即係宦官啊嘛，呢啲就係100%嘅宦官啦。今日咧。就我哋社民連三子咧都會上嚟做節目，咁而家就等緊即係經常都唔準時嘅即係梁國最瀟灑咁所以風流倜儻。佢呢度都有個節目嘅，咁但係如果個節目一個人做就唔掂噶啦，你明唔明啊？咁啊，毛哥就呢度好，佢即係瀟灑隨意，越嚟越瀟灑。所以網台係啱佢做嘅。你大氣電波嗰啲做節目主持咧就真係大鑊嘅，我話俾你聽啊！但係網台就一定啱佢做，但係唔緊要，我哋三個仲有一個上緊嚟。咁今日點解三個都齊晒喺度咧？就即係我哋當係一個謝票啦，係咪？因為三個重返立法會嗱，今日我就喺成個九龍西咧，就用架開篷車阿毛嗰架車咧，就兜咗個圈啦，兜咗4粒鐘噶啦，今日咁啊4粒鐘行晒，因為我嗰個區比較細啊。如果你新西新東要分2日行，我話俾你聽，我一日行晒。今日就喺架車度謝票，咁今晚上嚟咧就即係我哋要顯示下我哋對大家嘅嗰個感激啊！咁我哋就三兄弟咧都會坐晒喺度，就聽下大家嘅電話，同埋即係大家講聲多謝啦！即係我哋一齊創造歷史係嘛？當然第一個話題嘅，今日啲記者都打嚟問我嘅，咁我又推咗俾我哋主席去答啦就係呢個特首邀請公民黨嘅黨魁余若薇同佢做電視辯論。我先講即係呢一個做法咧，真係一種新猷嚟嘅。你一定要俾一個正面評價佢，你唔好話歡迎係做咩 show 啊，乜嘢咩咁樣一件事。但係呢種做法係比較即係攞嚟講，我會俾一個比較正面啲嘅評價佢，係嘛？做你應該咁做，尤其是就呢一個咁嘅重大嘅議題，你揾一個反對黨嘅領袖嚟同你辯論咧，呢個係即係我覺得過去一段時間呢一個特區政府。即係都冇乜邊件事做得比較令理想啲嘅，呢件呢，我覺得要俾一個比較相對正面啲嘅評價俾佢。但係話雖如此，佢又好樣衰喎，係嘛？佢點解淨係要揾阿余若薇呢？可能有2個原因，我估啊。第一，因為佢係公投即係發言人。咁好啦，你哋公投而家失敗啦，係咪？投票率咁低，咁但係我都同你嚟一個電視辯論講呢個政改方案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話。喂，香港唔係好似台灣咁嗱，佢呢個構想咧，佢啲屎片醫生可能就係諗，喂，台灣最近嘅雙英會咧，馬英九佔上風，冇呢個雙英會之前，即係冇呢個電視辯論咩一個議題嘅啫，就係究竟要唔要同大陸簽嗰個所謂 Alpha， 即係等於我哋香港嘅 CEPA， 你明唔明？要唔要簽呢嚿嘢咧？係咪？要唔要簽呢嚿嘢咧？咁啊，大家有唔同嘅，即係呢個執政黨同在野黨，好似反對黨有完全係南轅北轍嘅睇法嚟嘅。咁於是咧就即係醞釀一場電視辯論，結果啲電視辯論舉行。個電視辯論之後咧，馬英九個民望就升嘅，因為喺呢個電視辯論裏邊咧，即係無論個論述能力同埋個理據咧，似乎馬英九都佔上風。咁在此之前咧，馬英九個年紀嘅政績係好差嘅。係嘛？嗰個民望係不斷咁樣跌嘅，仲低過香港嘅特首嘅啦。我話俾你，不過佢係一個民選嘅總統，係嘛？好啦，咁呢個雙英會咧，我諗就係啟發咗即係特首嗰啲屎片醫生嗰啲 spin doctor，即係嗰啲即係政治化妝師。我搞個電視辯論，我仲要揾一個失敗者，係嘛？你5區公投失敗，係嘛？揾個失敗者嚟同我辯論嗱，呢個係第一個，即係我自己而家咁樣估計啦，係嘛？第二個咧就係。佢要孤立你社民連，我話咩？你社民連喺嗰個政治，即係香港嘅政治，即係政治嘅嗰個所謂嗰個政治光譜、政治版圖，我係當你冇到啊 ！OK， 好簡單啫嘛。民主黨、民協有個普選聯，阿爺而家溝緊，係嘛？又準備要見面，咁佢有上床啦，佢有着落啦，係咪？公民黨嗱，我而家將你呢個余若薇。
將你提升到成為民主派嘅龍頭。唔係佢係邀請佢嘅時候講明佢係呢個嘅公投嘅發言人嘅身份，係啊，即係代表埋我哋嘅喎。係啊，咁但係余若薇咧今日打俾我，佢話毓民嗱，你哋唔好誤會，我係回翻封信俾佢，我係用公民黨黨魁嘅身份同你辯論嘅。OK， 我費事我代表你啊，佢都講明㗎啦，係嘛？咁所以咧嗱，其實咧好簡單。第一個原因我講咗，第二個原因佢可以孤立你社民連，係嘛？喂，民主黨民協我都俾到有着落啦。呢個余若薇我又提升佢做呢個即係民主派嘅龍頭，結果咪分化你咯。跟住你就睇到最樣衰嗰個係民主黨啦，行出嚟開記者會，我哋係呢個立法會裏邊最大嘅民主派最大黨，你都唔同我辯論，認屎認公投又唔見你出嚟領導民主派，我又覺得好笑。呢個抗爭運動又唔見你民主黨出嚟領導呢個民主派，真係我都真係反官商勾結又唔見你出嚟領導。大嚿我真係忍唔住笑。嗱，我哋嘅做法咧。有啲人就將我哋拉埋落水啊！點解又唔揾我哋就冇話，好似佢民主黨咁，你點解唔揾我？我哋先發個聲明就係話，喂，你呢種做法我都肯定你歡迎係嘛？認同，我哋表示歡迎，但係呢個喂反對黨有幾個黨噶嘛？民主派除咗公民黨，仲有民主黨，仲有社民連，仲有民協，我哋講晒點晒呢啲名。我哋落戰書，我話你應該揾呢啲人都要辯論，一係其實就可以反對派陣營公推一個人同你辯論，就代表成個反對派陣營，或者佢哋唔叫反對派陣營，民主派陣營啦，咁啊公道啦，係咪？即係我哋發咗咁嘅聲明，我哋就唔係吃不到的葡萄是酸的，我哋又唔係好似民主黨，我第一大黨你唔揾我，係咪？即係呢個好丟架咯，大佬，係咪？咁我哋另外咧就陶君行，我哋主席咧就下戰書，我嬲你辯論。時間、地點、人選任揀，我哋可以揾5個人俾你揀，3個立法會員加個主席，再加個後生仔，你是但揀一個辯論啦。想問個後生仔係邊個？我唔即係我哋咁講啦，係咪？即係講咁講啦，是但一個啦，所以我心諗嗰個添，是但一個都抽贏你啦，大佬。我哋而家嗰扎係嘛？無論季思傑又好，吳文遠又好，係嘛？馬草泥又好，是但執一件咧。你曾蔭權都冇乜運行咧，講就講，真係嗱，我哋嘅做法就咁樣嘅。嗱，其實講到尾咧，就係要孤立你社民連。今日電視訪問我都係咁講，係嘛？就係等於你好樣衰，真係對，即係我真係多謝。哇！你話你都當我係人喎，我點做鬼啫？啱唔啱先？係咪？